做到5日咁樣，即係6日之後我可以爬上樓梯先媽咗。到係咪做唔到我嘅腳嘛？好大隻喎喺度，行唔得4月喎。So 我睇好多醫生打針咗，食好多藥啊，唔得啊！你打針食藥啊，1日、1月、2月、3月啫，最多係咁樣咯。So 我用then 我見 Michelle 做RCC。So Michelle 講我用呢個符，先我講我唔信啦，所以人都係咁樣嘛。So then 我講 OK 啦，我老公講你用到咁多，你打針都係好多女喎，用到好多女啊。So 我講我試下啦，做到5日咁樣，即係6日之後我可以爬上樓梯先媽咗。睇人啊，人點樣？有啲人係1個星期，有啲係2個星期，但係 very good。我而家係癲啊！我着呢個褲做你2年咯，我成日都睇。我係個抹的我着嘛，你抹得着，但係呢個我仔下低，做咩抹俾佢邋遢？冇啦冇，我而家2年咗冇睇醫生，冇食藥，冇打針。